妹妹啊，媽咪咧今日帶你去做一個小任務好唔好啊？OK，咁我哋而家一齊出發啦 ，Let's go！各位媽咪好啊，我係 Mabel 曹敏寶。以前咧我同好多家長都一樣噶，覺得呢啲小朋友啲乳齒遲早都會換啦，咁唔使咁細個就去搞啲牙嘛。但自從做咗好多功課之後咧，我就覺醒啦。原來小朋友嘅早期矯治檢查咧係真係好重要噶。咁加上咧，如果我上網一 search 牙齒保健咧，咁一定係會出愛康健呢3隻字噶。所以我一定係會選擇呢個咁出名嘅品牌嘅。平時比較怕醜嘅佢咧，係好似覺得去咗遊樂場咁啊，非常之開心，非常之好玩。而且呢度嘅工作人員同埋醫療人員咧係非常之錫小朋友啦，同埋俾到好大嘅安全感我女女啦，所以我係好有信心咧交我女女俾佢哋嘅。及早幫小朋友檢查同埋規劃幾時搞好啲牙呢，其實係唔單止為咗貪靚㗎，最緊要呢係原來會直接影響佢哋面型嘅發育啦。例如係可以防哨牙、防雙下巴、講嘢嘅發音、睡眠嘅質素同埋學習嘅專注力啊，都係同牙齒息息相關嘅。醫生咧真係超級專業同埋細心啊，好有耐性咁樣同我分析 Dami 嘅情況，令我好清楚知道下一步應該點樣做，完全咧唔需要再囉囉攣同埋操心啊。咁二胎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女女啦，就係開始過渡到去佛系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我最開心係乜嘢呢？因為我本身係一個非常之貪靚嘅人嚟㗎，咁我生咗個女呢，我就可以完全將我所有扮靚嘅精神啊、心機呢，就擺晒落個女度。但係最弊就係有一日見到突然間見到佢門牙點解會出現咗一個窿呢？咁我係晴天霹靂，我即刻帶佢係睇牙醫啦。咁但係香港嘅牙醫科醫生嗰陣時可能佢比較細啲年紀，就話佢要全身麻醉去做填補呢個窿。咁嗰陣時我心諗點算呢？佢7歲先會換牙㗎喎，咁佢咪仲有成4年嘅時間唔靚咯？笑起嘅時候，咁我就諗起愛康健會唔會可以幫到我女女呢？咁我嚟到之後，其實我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同埋俾到好足夠信心我啦。因為呢度嘅牙科醫生係同我講，其實女女係唔需要全身麻醉啦，亦都係可以幫佢解決到門牙嗰個黑色咗蛀牙嘅大洞嗰個問題啦。咁所以其實我係好開心，而家我見到女女棚牙都好靚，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咧去帶佢嚟呢度做牙齒保健嘅。而且成個過程咧係絕對冇硬銷，非常之透明㗎，收費只係500蚊人仔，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。呢個咧係真係真心想分享俾大家知道嘅。作為媽咪，對仔女最大嘅期盼啊，都係想佢哋健康快樂啦，同埋小朋友咧，如果可以早啲排齊晒啲牙，令佢哋將來面型靚啲，充滿自信咁樣去笑呢，我覺得絕對係作為父母送俾小朋友一生最受用嘅禮物啊！其實呢個問題真係問得非常之好啊，因為我細個嗰陣呢，就係倒夾牙噶，我喺中學時期係用咗1年嘅時間咧，將我嘅鞋抽咧係改善翻係一個正常嘅狀態，所以我對於我細路會唔會遺傳咗我呢樣嘢，我係非常之緊張。所以咧，我得知到愛康健分店，尤其是深圳呢間全新分店咧，係有呢個早期兒童矯治服務之後咧，我就即刻帶佢哋上嚟睇啦。咁而且我亦都好開心，頭先咧偶遇到呢度嘅非常專業嘅教授啦，佢亦都幫我嘅女女咧係檢查咗佢嘅牙齒有冇呢個問題，我係得悉到係冇呢個問題嘅。咁我下次咧就會帶我個仔仔咧嚟俾醫生再檢查下噶啦。我哋一定要及早重視小朋友嘅牙齒發育啊！大家快啲去睇下專業醫生嘅意見啦！快啲嚟媽咪度，耶！睇牙梗係要識揀啦，我揀愛康健。耶！